我叫黎諾維，我以前係響台灣讀水產養殖，同埋讀咗個 master 就係關於魚類分類嘅。咁而家喺香港咧從事緊海洋教育嘅工作。香港人對海鮮嘅鍾愛程度係好犀利嘅，咁所以由食嚟做切入點去做一個教育，或者做一個我哋叫嘅科普教育啦、公民教育，其實係好適合嘅。骨椎、油椎，可能大家都聽過佢個危險性喺邊度。其實好多魚咧有個牙齒叫做咽喉齒，即係喺喉嚨有牙。骨椎食嘢嘅方式係佢擘大咗個口之後，佢入邊個口會伸出嚟咬嗰嚿嘢，之後拉入去。呢啲魚如果佢嘅牙係唔尖嘅，有陣時會咁樣捉佢啦。但我唔會掂佢條尾嘅。打側睇咧，你會見到咧個尾柄嗰位咧有啲倒刺嘅。其實佢條尾咧揈嘅時候，如果你就咁捉尾咧，佢就會勾到你嘅手，就會一排一粒粒嘅紅色，就係你見紅啦。空灘隻眼搞到咁樣，咁佢點樣揾嘢食啊？佢個腮咧其實有好多一點點嘅，呢啲全部都係感應器嚟嘅。咁但係點解佢會叫奶魚咧？又係本土嘅食療智慧。通常啲人要谷奶水嘅，即係生完 BB 就會用呢啲嚟煲湯嚟谷奶水，咁所以佢就叫咗做奶魚啦。新鮮嘅蝦尾翅咧，佢嘅肉味重嘅，啲漁民中意用麵豉去蒸嘅，係啦，又或者油鹽水都會有嘅。其實我覺得我而家做緊所謂嘅海洋教育啦，一路都係我嘅初心嚟嘅，即係由我讀書啦，讀到咁上下，我覺得，咦，原來呢一個領域、呢個範疇有咁多我哋值得去注意、關注、學嘅嘢嘅時候，我覺得香港都需要有一啲咁樣嘅人去做。一路做緊呢一個海洋教育嘅過程當中，都一路同啲前輩學緊嘢，包括賣魚嘅啦，或者捉魚嘅啦，佢哋都係我嘅前輩。我哋喺香港呢個地方，我哋冇理由自己個海有啲乜嘢，街市賣緊嘅嘢係邊度嚟嘅，我哋都一無所知。Overall 嚟講，從環境、從我哋嘅餐桌文化、從我哋嘅漁村文化，係有好多元素喺入邊可以帶得走。最難忘就一定係睇魚啦。頭先講譬如咩魚要留意啲咩嘢，即係邊個部位可能有危險啊，真係嚟到先知道咁多學問。今日第一次嚟魚市場啦，咁就覺得好得意啦，見到好多唔同嘅魚嘅品種啦，認識咗好多新嘅唔同嘅嘢，亦都改正咗我一啲嘅對魚嘅睇法或者唔同嘅種類，好似認識多咗一個好大嘅一個世界咁樣樣咯。其實休閒漁業係用一個休閒娛樂嘅方式，俾參加者不知不覺間學到嘢。尤其是我哋有好多活字典，好多嘅漁民，好多嘅水上人，由佢哋口講出嚟，佢哋嘅體驗啦，又或者佢哋嘅知識咧，其實好多係書本唔會學到，因為呢個係佢哋嘅畢生嘅經驗嚟嘅。咁呢啲咁樣嘅嘢唔講、唔記錄、唔承傳就冇㗎啦。我相信我哋共同努力咧，唔可以話將呢個漁業哇真係發揚光大咁，但係至少我哋俾我哋嘅新生一代或者想知道漁業嘅人多一個方法，更加廣泛地去推廣啲咁樣嘅知識咯。呢個係我所期待，亦都樂意去投入去做嘅一樣嘢。